首先啦，而家就係教點樣 post item 嘅。咁 post item 之前咧要 register 成為我哋嘅 member，咁咧就入呢度 register 啦。咁只需要填翻啲基本資料咧，就可以成功做會員㗎啦。咁記住 submit 之前咧就要 tick 晒兩個 check box，即係撳 submit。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已經註冊咗啦。咁喺upload items 嘅第一步咧，就首先要 log in 翻自己嘅 account 嘅。咁其實第一次註冊嘅話咧，當註冊完之後就會成功幫你自動登入咗你嘅戶口噶啦。咁你見到呢度就係你嘅 account 啦，咁見到你個名，即係證明你已經登入咗。咁於是你就可以 post item 噶啦。咁就喺呢度撳 post item 嘅掣，然後就可以填所需要嘅資料。例如今次我要 post 一架車，咁我就將車嘅資料填上去。咁揀翻適當嘅 category 啦，咁 category 咧就一定要揀啱嘅，因為我哋之後係唔可以俾用戶作出自己任何嘅修改嘅。咁呢架車就應該屬於 car， 然後揀翻地區啦，香港。呢度咧就係 contact person 同埋 email， 就係可以顯示你想聯絡嘅名、聯絡人同埋 email 嘅。咁如果你冇特別需要改嘅話咧，其實就會跟翻電腦系統預設你嗰個登入戶口個名同埋電郵同埋電話。咁然後下一步咧就要揀翻究竟嗰物品嘅價錢啦。咁deposit 咧就必須要填嘅，咁呢個 deposit 咧就係嗰個用戶自己去設定嘅，咁嗰個按金就係想保障翻究竟佢如果遺失呢件物品或者件物品有損失嘅話，佢究竟要 set 幾多按金，佢覺得自己先去保障到自己咧？如果冇需要嘅話，其實就可以填零啦。咁然後揀翻究竟佢租嘅形式係點啦，再打翻租一次嘅按金，唔係價錢。咁呢個就係 list to pay， 即係先租後買。咁如果你係租咗出去嘅話，最後會以買嘅形式去俾對方嘅話，都可以剔呢個掣嘅。如果冇需要就唔使啦。甚至如果你係多過一個價錢嘅選擇，你都可以撳 more option， 撳落去咧，你就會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去顯示啦。咁只要你去打翻相對嘅價錢就 OK 噶啦。例如我每小時個價錢係咁嘅。咁我就打翻啦，但係每日嘅價錢就咁嘅，係啦。咁記住留意，如果揀咗呢個嘅話咧，就一定要點選翻優先顯示嗰項。譬如我想其實係以每日去顯示嘅話咧，就要揀翻每日，係。咁然後下一步咧就係物品嘅 details 啦，咁就將物品嘅詳情可以打翻落去。搞掂，咁然後就可以上載翻相關嘅圖片㗎啦。咁等一等啦，張相就會出咗嚟啦。如果唔啱嘅話，就可以 delete 翻啦，係啦，或者可以將佢旋轉嘅。咁呢個 promotion code 咧，其實就係特別 for 一啲我哋嘅 agent 啦，佢喺輸入物品嘅時候可以入呢個promotion code，咁就會可能係有免費上載嘅功效嘅。咁只要輸入翻我哋公司俾你哋嘅 promotion code 咧，就可以㗎啦。咁然後咧唔需要撳任何嘢，撳 confirm 就 OK 啦。
咁如果你本身唔係有 promotion code 嘅，咁都可以喺你嘅揀以下呢4個方式去俾錢啦。第一個就係喺你戶口裡面嘅積分去扣啦，第二個就係 PayPal 啦，第三個就係、第三同第四都係啲內地嘅支付方法嘅。咁揀咗適合嘅話咧，撳 confirm 就 OK 啦。咁咧，你見到呢個畫面就係顯示你件物品已經成功上載啦。咁呢個就係你嘅網址，咁你可以 click 入去咧，就會見到你件物品已經成功上載㗎啦。